電話大聲，影響其他乘客，你識唔識？我根本都唔大聲啊你唔識關大路，冇落香港，知唔撚知？我根本都唔大聲，我唔撚得你去，交通法例唔撚識啊嘛，車你差館啊！我點解有大巴撚翻上大灣區啊！我問你，翻大灣區啊，傻閪！大灣區嘅食屌你老母閪！你睇你幾癲啦！你成經真係唔正常。你先生出嚟嘅白卡嚟，翻花精散啊！一個女人咁樣，傻閪！真係好冇禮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得啦，認咗你㗎啦，認咗你㗎癲婆，你咪認認咗你㗎啦癲婆，認咯！你深圳落嚟㗎？翻上深圳啦！翻深圳落輪啦！翻含輪啦！雞婆，翻雞婆收咩啊？收咩？邊個嚟幫你嗨事啊？都閪上啊！幫你嗨事啊？翻含輪啦！我有冇臭你啊？雞婆，你隻雞婆，雞婆啊！翻含輪啊！翻吹簫啊！吹簫啊！我閪，翻吹簫啊！真係你都冇嘢你係真係閪上啊！金針版啊！你老母閪，你都閪上啊！收啫收皮啊！收皮啊！癲啊！你真係啊！大媽撚翻大灣區啊！掂死都冇用。你香港創陳咩？係啊！你睇你幾時死？香港民歡迎你㗎啦！睇呢個閪相，你睡覺我個閪相啊！人生我都唔記得話你介紹人嘛？翻大陸含撚啦！你介紹人嘛？翻大陸含撚啊！翻大陸啊！我點解入翻大陸？你話事啊？你上面落嚟㗎含撚啦！事啊？你話事香港啊？民歡迎你啊！邊度落嚟關你閪事啊？低啲撚關你閪事啊？落車啦含撚啦閪幾衰去順花路啦你幾衰㗎？你個閪！去順花路啦！仆街！屌你老母啊！有你老母！去順花路啦！落車啊！你想點啊？落車！乜撚嘢？你想點？我落車而家！你想點啊？我落車踩步啦，笨柒！嚟啦！唔嚟啦！我落車啊！我講你點啊落車就仆街啊！有乜問落車題？就仆街！你有乜問題？落車你想點啊？你哋嘈完未啊？係啊，咁癲嘅真係！你冇撚咗乘客落車落車！嘈住兩個，你依家係嘈，係啊，如果唔嘈咧，我我而家左撚住唔撚落車啊！攞去乘車啊！